Jessica， 點解你讀大學嘅時候係會選讀科學嘅？我覺得唔多唔少同屋企人有啲影響嘅。對爹哋同哥哥會比較多啲啦，唔係因為佢哋工程師，而係佢哋即係生活上，我爹哋喺呢個家裏面係一個 handyman，屋企乜嘢都係佢做嘅，鑽窿啊、掛畫啊、換插蘇啊，所有工程上嘅嘢一定係佢負責。咁哥哥就細個嘅時候一齊砌模型啦，咁變咗會培養咗嗰種興趣啊，即係喺呢啲日常生活會接觸到嘅嘢，所以慢慢對呢啲科目係有咗興趣就決定去讀咯。唔知而家啲年青人又點睇科學嘅？許子聰係應屆中學文憑試學生，佢喺中四開始就參加大大小小嘅科學比賽，佢憑住自己同隊友研發嘅廚房除油煙器，獲得過好多獎。咁其實呢個靈感係嚟自喺我行街啊，同埋喺食韓燒嘅時候嚟嘅。一路食韓燒，咁種油煙味就一直咁攻落塊面度，同埋一走出去韓燒店嘅時候，成身都黐入笠。咁就覺得油煙其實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，然之後就上網揾下啦，然之後就發覺，原來油煙係會致癌嘅。咁個靈感就係咁樣去出咗嚟，然之後就慢慢咁樣一步一步就做咗呢個廚房油煙機啦。過程最深刻嘅地方係要點樣去整一嚿嘢出嚟，去處理呢個油煙嘅問題咧。所以我哋喺度諗緊，有咩物質係可以除咗吸油煙之外，亦都可以將啲油煙釋翻出嚟咧？咁其實喺呢個位諗係好難同埋好深刻嘅，就係因為同班隊友一齊去諗，究竟有邊一種嘅吸附劑係可以做到呢一種要求。其實喺呢個過程已經係做咗成個月，最尾嗰一個禮拜嗰種感覺係崩潰嘅。咁其實係因為喺做呢個油煙機嘅時候係發生咗一件意外啦。咁啊有一位同學就唔想滴咗滴油落去嗰個摩打嗰個位置，然之後成部機就燒咗啦，4個都企咗喺度。嗰一刻嘅感受係好深刻，同埋而家都好記得嘅。如果係話逼得最嚴嗰一次，就係參加最勁比賽嗰一次啦，即係國際比賽嗰個 Intel Isaac。咁嗰陣時我係好緊張嘅，因為其實除咗喺比賽嗰陣時逼佢哋練之外咧，我前嗰幾個月都係咁捉住佢哋放學嘅時候係咁練。佢哋個樣其實我已經 feel 到好憎我㗎啦，不過冇計啦。因為嗰陣時都國際比賽好臨近啊嘛，咁其實人一生可能淨係可以喺中學階段，可能淨係可以參加一次嘅國際比賽。咁直到真係搭飛機去咗 Pittsburgh 嗰度啦，我每一晚翻到酒店，即刻用個電話打俾佢哋，喂，過嚟我間房度練嘢啊咁樣。每一晚係練到3點幾嘅，凌晨3點幾，就係咁操佢哋。而家問翻。